嚟到仲剩翻1、2、3個組合時候，我哋要注意準備一個收線嘅動作。同樣嘅，我哋都係左邊嗰一粒珠，右邊嗰一粒珠，然後喺右邊加一粒珠之後，我哋用左線直接對穿過去，然後將佢拉緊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嘅 kick 係一個鬆嘅 kick 嚟嘅，然後繼續做上去，左邊過一粒珠。右邊過一粒珠，然後喺右邊線加一粒珠，用左邊線對穿返呢一粒珠，拉緊，繼續左過一粒珠，右過一粒珠，然後喺右邊線加完呢一粒珠之後，我哋將佢拎起，然後攞住條右線穿過一粒珠、兩粒珠、三粒珠，繼續穿埋第四粒珠。我哋嘅左線亦都要對穿返呢一粒。呢個時候，我哋檢查下我哋上邊係一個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將我哋嘅物件轉過嚟呢個方向，我哋開始喺呢個珠同埋呢個珠入邊打擊。首先轉過嚟之後，呢度係左邊線。呢度如果個線係比較難攞出嚟嘅話，我哋需要用個尖啲嘅嘢將佢挑出嚟。但大家用尖嘅嘢嘅時候要注意安全。左邊過一個線，右邊左邊右邊過一粒珠，然後攞起我哋嘅右線喺呢一珠，攞起我哋嘅右線喺呢一珠，攞起我哋嘅右線喺呢一粒珠穿過去。啱啱穿過嚟嘅呢條線要喺另外嘅呢一條線嘅下邊，同樣嘅係呢一條線兜返另外嗰條線嘅上邊，回穿返呢一粒珠。睇一睇，我哋檢查一下，有一個細細嘅圈係套住咗另外一條線嘅，然後我哋慢慢將呢一個 kick 拉到去珠嘅中間，拉到去呢粒珠嘅中間，拉緊。呢度我哋打好第一個 kick，我哋為咗佢緊啲，為咗整個物件結實啲，我哋繼續去做第二個打 kick，左過一粒珠，右過一粒珠，然後右邊線穿呢一粒珠出嚟，然後右邊線過，然後右邊線喺呢粒珠度穿出嚟。穿出嚟之後，放喺另外呢條線嘅下邊，然之後同樣嘅呢條線喺上邊穿返過嚟，然後同樣嘅呢條線喺上邊穿返出嚟呢一粒珠度，我哋檢查一下，呢度有一個圈仔套住咗另外一條線，然後我哋將呢個 kick 拉到去珠仔嘅中間，呢粒珠仔嘅中間，
做完呢個步驟之後，同樣繼續左邊線過一粒珠，右邊線過一粒珠。我哋檢查一下整個物件結唔結實。如果結實嘅話，我哋可以攞鉸剪或者指甲鉗將我哋嘅線剪咗佢。呢度我哋已經完成咗。呢度我哋已經完成第一部分。我哋點樣數